大家好啊，我係華仔，今日嚟到中山嘅富人區海欣新城海欣雲頂啊，呢個係105方嘅一個陽台景觀嚇，3房2廳2衛啊。而家咧發展商單價僅需8字頭啊，就可以攞低呢套單位㗎啦。105方嘅3房2廳2衛佈局啊，今日我哋隨着鏡頭一鏡到底將呢套房睇晒嚇。呢度係入門口嘅位置。玄關啦，呢啲都 OK 嘅，冇問題嘅。咁跟住右手邊咧就係我哋嘅廚房位置啦。廚房咧就唔係話好大嘅，都 OK 嘅，滿足3口到5口之家居住嘅一個廚房用途。咁跟住從呢個位置睇返我哋東向嘅一個陽台景觀啦，同埋我哋嘅餐廳位置，舒適度都幾 OK 嘅。3房嗰個佈局，傳統嘅一個戶型設計。首先咧，呢個係一個長者房啦，佢係連通到陽台嗰邊嘅，都夠放1.5米嘅床同埋定製衣櫃㗎。咁跟住過嚟咧，就係我哋嘅3段式乾濕風嚟嘅一個公共衞生間啦。然之後咧，再過嚟咧，呢度有個兒童房，或者做一個主臥式嘅一個衣帽間啦、書房嘅一個設計都幾 OK 嘅。最後睇下你哋屋企嘅一個主人房啦。入嚟咧就係我哋嘅主衛，咁跟住咧就係休息區啦。都可以睇到啊，1.8米嘅大床啦、衣櫃、床頭櫃2個，包括呢度飄窗咧係都比較闊嘅位置。東向咧係望園林嗰個位置咧係比較安靜嘅。如果有興趣嘅話，可以啲話子睇樓㗎。多謝你哋嘅關注。